中山南部啊，新時代南灣北岸嘅別墅啊，真係抵玩啊！170萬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層200平方3層嘅別墅啦，帶埋精裝修交付嘅，仲係現樓添啊！而家睇翻呢層單位先，入門呢個位置嘅話咧，玄關位置嘅話咧，到時候呢度啊都可以做個魚池或者做個下櫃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廚房啦，整咗一個開放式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3件套嘅話咧都係齊全翻俾你嘅哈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仲有一個細細地嘅露台仔嘅，到時候擺洗衣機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仲有一間房嘅啦，可以整翻一間長輩房嘅，因為咧就喺1樓嘅，方便啲老人家噶啦。咁而家過來再睇翻我哋呢個位置先。呢度嘅話咧就上翻我哋嘅2、3樓嘅。咁呢度嘅話咧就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嘅，可以睇翻入邊嘅嘢都係齊全嘅哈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有一個雜物間啊。平時你雜物多嘅話咧，就可以擺喺呢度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餐廳位置啦，中空廳嚟嘅，非常之舒服啊。呢度啊，擺住10人嘅餐台都冇問題啊。咁呢個客廳嘅話咧，佢開間嘅話咧，接近6米嘅，非常之闊落噶啦。咁出嚟到呢度嘅話咧，就我哋嘅露台啦，可以望翻成個花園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風格非常之靚仔啊！法式嘅咁而家嘅話咧，就上翻我哋嘅2樓去睇翻佢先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就上翻我哋嘅2樓呢邊睇翻嘅。咁2樓嘅話咧，就係一個休息區嚟嘅哈。咁落到就呢邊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嚟嘅，可以睇翻非常之大嘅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有一間客房嘅。呢啲採光嘅話咧，都係比較靚仔嘅啦。咁隔離呢度嘅話咧，就有一間兒童房亦都係足夠大嘅啦。同埋嘅話咧，仲有一個都係生活露台仔嚟嘅都非常之靚仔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過翻我哋呢個過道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上翻我哋嘅3樓嘅。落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嚟噶啦。可以睇翻一落到來嘅話咧，就係呢個套廁嚟嘅，都係比較大嘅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主人套房咧，足足咧都有個25個方咁大噶。呢邊嘅話咧，就整咗一排衣櫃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擺住2米大床3邊落床位幾咁靚，幾咁大非常之舒服啊！咁再可以出翻嚟我哋嘅露台呢度啦。睇出去景觀嘅話咧，亦都係喺啱先嘅1樓嗰度睇翻嘅話咧，都係一樣嘅都係比較靚噶啦法式園林啊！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再睇翻我哋嘅3樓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上到我哋嘅3樓位置呢度噶啦。咁呢一層嘅話咧，相當於全部都係全贈送俾你嘅，亦都係我哋嘅娛樂區嚟嘅哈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就係一個陽光房整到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可以睇翻。咁大平台呢邊嘅話咧，就係露天噶啦同埋嘅話咧，你平時喺呢度 PBQ 各方面嘅嘢咧，完全冇問題啦20-30個人上嚟呢度少少烤，完全冇問題啦。望出嚟呢啲景觀視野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係200平方嘅，講緊總價嘅話咧都係170萬就可以攞低噶啦。首付嘅話咧講緊都係26萬嘅啫，月供6000蚊就可以攞低呢層精裝嘅別墅嚟嘅咧。咁我哋周邊嘅配套嘅話咧，亦都係十分完善嘅。步行出去嘅話咧，有超市啦、市場啦、街市啦呢啲 KTV 啦呢啲吃喝玩樂樣樣齊全嘅。講緊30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噶啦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周邊呢度嘅話咧，有直通巴嘅話咧，可以翻到香港、荃灣、太子各個區域嘅。如果你對呢層別墅有興趣嘅，可以評論666，把詳細資料俾你睇翻嘅。